我哋今集咧主要介紹一個芭提雅必去嘅樂園。呢個樂園咧有好多嘢玩，可以迎合唔同人嘅需要。夜晚咧，我哋就會上隻船度睇 show 食自助餐。今日咧嚟到第3日啦，喺芭提雅。第2日咧就上天下海出海玩。去到今日咧，我哋就安排咗一系列嘅陸地上嘅活動。呢度咧就係芭提雅嘅象太冒險樂園。呢個樂園咧非常之多元化，有好多唔同嘅活動，基本上可以話有齊晒嚟芭提雅必玩嘅陸地上面嘅活動。喺呢度咧有好多唔同嘅活動係可以俾你體驗，例如可以同啲動物啊、老虎、猩猩嗰啲影相啦，騎大象嘅活動，玩槍擊嘅活動，越野車、笨豬跳，接觸啲爬行類嘅動物，例如蛇，騎馬同埋叢林飛索，玩水上飛行器、射箭、卡丁車，仲有一個好特別嘅憤怒的小鳥。所以呢個樂園呢真係好多嘢玩，可以滿足唔同人唔同嘅需要。可以話呢，嚟一個地方呢，基本上呢就可以玩晒所有你想玩嘅嘢。一入到嚟呢，基本上就已經有工作人員帶住你周圍去。我哋一入到嚟呢，就去買咗啲水同埋買咗香蕉，諗咗陣準備餵大象。我哋依家嚟到象太冒險樂園，準備會玩嘅係咩啊？騎大象。跟住要係咁穿梭呢啲地下呢，都設計得幾好嘅，但係呢，推 BB 車就唔方便。好多樓梯啊！我哋一早呢已經喺飛豬嗰度呢預訂咗自己想玩啲咩啦。因為呢，我哋喺飛豬度預訂嘅話呢，佢可以包埋接送，而且呢，喺網上面預訂嘅話呢，個價錢呢係比現場買係平嘅。當然，如果你嚟到現場再加購或者再想玩其他嘢都可以嘅。我哋第一樣嘢玩嘅呢就係騎大象，呢個活動呢就有30分鐘或者1個鐘嘅，我哋就選擇咗30分鐘。其實30分鐘係夠啊！我想講，好驚啊！依家點解呢？就係因為我攬住個弟弟，因為呢5歲以下嘅小朋友呢，佢可以玩到嘅嘢就係得呢個騎大象。咁我哋有3個都係5歲以下，所以都要騎下，俾佢哋玩下。今日係咩啊？30分鐘同埋1個鐘最大嘅分別呢，就係個路線就唔同。1個鐘嘅話呢，就會多咗行埋水路啦，會喺河邊嗰度行嘅。騎大笨象，係呢個騎大笨象，我哋體驗一次，慢慢陣間先至再玩。哇！好大隻大笨象係嘛？係啊，係好辛苦㗎，喺度工作緊。大笨象？係啊。係，佢又要騎住。係啊。佢好聽話喎，啲大笨象。Hello。呢個時候，弟弟佢瞓着咗。佢坐喺呢個騎大笨象嗰度瞓着咗。好啦，你好好瞓啊你。唉，轉頭玩嘅時候，我哋玩嘅時候你先瞓啊嘛，真係啊！你第一次體驗騎大笨象嘅經驗，幾開心啊！做咧，好興奮。有冇咩特別啊？覺得騎大笨象？騎大笨象可以摁下，但係你摁到唔係你做呢間。但係我覺得呢個可以練到條啊！呢個特別體驗都可以體驗一次啊！都係記錄佢我嘅感動。就知道，原來大笨象係咁樣。
你有冇第一次見到大笨象？你第一次見到真嘅大笨象？你知唔知咧？我開頭咧，媽咪講話會玩馬馬，然之後我就講話香港有得玩咧，之後佢講話係咩？之後我講話旋轉木馬，然之後佢講話真馬嚟。搞笑，以為旋轉木馬。一陣間我哋下一個行程就會去騎馬馬。唔係玩嗰啲好興奮嗰啲。叢林飛索，我哋揾騎大笨象啦，跟住騎馬啦，叢林飛索啦，我哋就會揾呢3樣嘢。3呢都一樣，佢會玩埋水上飛，總之喺個水上面飛嗰啲。成個過程咧，主要係感受下啦，同埋欣賞下沿途嘅風景。最後咧，準備回程嗰陣時候咧，丈夫咧就攞咗啲食物俾我哋睇，要唔要買啦？咁我哋係冇買到嘅。同埋咧，喺差唔多完嘅時候咧，佢會提你叫你俾小費佢。雖然喺網上面預訂嘅網站度見到咧，話就算咧佢叫你俾小費，其實你可以唔需要俾佢嘅。不過咧，我哋最尾都係有俾小費。咁我哋喺呢度騎大象咧係半個鐘，咁其實個時間上面咧都幾足嘅。而且呢個樂園咧暫時都好少人，所以我哋騎大笨象嘅時候咧都唔使排隊。之後咧我哋就去餵大笨象啦。一陣啦，洗佢啊！啲口水，嗰啲口水啊，唔係鼻涕。話咁快咧，餵完大象之後咧，我哋就去下一個活動啦。我想講咧，呢度啲職員咧仲心急過我哋。其實我哋一騎完大象之後咧，已經有個職員喺側邊喺度等緊我哋。當我哋一餵完大象之後咧，就有2個職員行過嚟，帶我哋去下一個活動嘅地方。你哋準備去玩啦，緊唔緊張啊？哇！你哋好興奮喎，唔係緊張喎。Let's go！第2樣要玩嘅活動咧就係叢林飛索。啲職員咧幫我哋換好晒裝備之後咧，就帶我哋入去山入邊啦。首先咧就叫我哋喺山下面咧練習一次點樣去行啦，點樣去扣嗰啲安全扣。呢度嘅叢林飛索咧分別有15站、26站、32站同埋58站。唔同嘅站數嘅玩嘅時間同埋價錢都唔同。我哋咧就揀咗26站，玩嘅過程咧係1個鐘。依家開始準備要爬上山去玩啦。大家一齊欣賞下我哋嘅飛越叢林啦！呢個小朋友係初體驗，所以對佢嚟講咧覺得好刺激，好好玩。加上見佢細個咧，啲職員咧都抱佢上山，而且好有耐性。特別係第一次嚟泰國，如果會去芭提雅或者布吉嗰啲地方嘅話，基本上叢林飛索啊或者越野車呢啲咧一定係會體驗嘅。好玩喎！佢翻嚟嘅解。我去邊都散埋。又變咗背上啦。話咁快咧，我哋已經玩完1個鐘多啲啦。體驗完叢林飛索就準備翻落去啦。好玩好攰啊嘛！玩到條邊都上晒。係喎，就好攰咯。
廿幾站真係夠㗎啦，一啲都唔攰咯，成仲想玩咯。我覺得夠啦，年紀幾大啦，到啦。唔攞。好啦，唔得。我哋玩完叢林飛索之後呢，就到三姨去玩呢個水上飛行器。呢一個呢，因為三姨未試過啦，所以佢對呢個好有興趣，所以佢就決定玩呢個啦。玩呢個水上飛行器呢，係有個職員去帶住你去玩嘅。咁職員帶咗三姨玩咗陣間之後呢，三姨呢就問職員有冇啲刺激啲嘅玩法同埋體驗。吃緊花生嘅觀眾，吃緊薯片嘅觀眾。跟住個職員呢，就俾佢自己嘗試玩，自己去操作呢個水上飛行器。結果就係、你 hold 住啦，好唔好啊？拜託。攝影師好無奈啊！攝影師，係咪影到？佢好想捕捉你啊！你睇，阿個男，你睇個攝影師喺度踎咗喺度，好耐影唔到相啊！攝影師幫你影唔到相啊！你都唔上嚟？係啊！嚟啦！哇！你游得好快啊！阿個男，有鱷魚啊！快啲啊！走啊！好啦，得啦！唉，先咪叫你企直個人啊，平衡啊！咁樣平衡。準備得啦，hold 住，上啦，加油！繼續啦！係啦，得啦，上㗎啦，飛啦啊 ！hold 住！係咯，1秒都冇喎。失敗喎！你落去沖個涼啊，純粹。係咯，係嘛？咩啊？好多觀眾啊！千祈唔好氣餒，三姨，下次再挑戰過。跟住我哋就去下一樣活動。你係騎馬仔咯。騎馬係要喺第二個區域嗰度，你咧就揸車我哋過。陣間唔知玩幾耐嗰啲，半個鐘啊！即刻 O 咗嘴，因為我哋而家趕時間去，因為我哋有啲趕時間去今晚食飯嘅。係，我哋等一陣咧就會去一個船嗰度食飯啦。呢隻石我就買。拜拜。OK。Take photo, baby。係啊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出發啦。今次我哋嘅騎馬活動呢，都係揀咗半個鐘。今日嘅活動呢，都係思敏自己揀，因為佢未玩過啦，想體驗。依家呢，我哋就騎啲馬出散步啦。成個活動呢，都係望下風景啊，近距離接觸下大自然，同埋體驗坐喺馬上面嘅感覺。原來佢想食草，睇下個餵食嘅你，睇下，OK。之後呢，就會停留喺一個大草地上面啦，俾我哋影下相，俾啲馬休息下，同埋食下草。由於我哋趕時間嘅關係啦，所以停留咗一陣間之後呢，我哋就提出話要返去啦。騎
媽媽啦！咦，好玩啊？好玩，騎大象定騎馬好玩啲？梗係騎媽媽啦！跑係咪啊？佢彈到點解攞騎馬玩啲？因為騎媽媽可以跑吧，同埋可以彈嚟彈去，所以有趣啲。係有趣。好玩啊！已經玩完啦，我哋今日成個活動已經咁快？唔快啦，6點幾啦，而家已經。我哋翻去夜晚與其他活動食飯飯。去到我哋3點再見啦，拜拜！3點拜拜，拜拜！呢個就咁咯，係有啲意外嘅咯，我哋會旅行係充滿意外㗎啦。係即係呢個好期待，但係我唔想抱住啲咁差嘅心情做好期待嘅嘢。係，因為我哋本身係 book 好晒 VIP 位，點不知原來張訂單出錯咗。我相信我轉頭以前啲嘅話都可以影到我想要嘅景嘅，因為食嘢先好放過。話咁快呢，我哋已經喺象泰樂園玩咗一整個下晝。夜晚呢，我就去到呢個船上面食自助餐同埋睇 show。去到嘅時候呢，先發現出咗意外。我哋嘅日期同埋座位冇錯，點不知原來係場次出錯咗。咁我哋即刻聯絡翻客服嗰邊啦。佢哋提供嘅解決方法呢，就係叫我哋現場買普通位嘅飛，網上面買嘅 VIP 嘅座位呢，就會退翻錢俾我哋。我哋一上到嚟東方嘉年華呢隻船上面呢，已經超多人。我哋勁快咁攞完啲嘢食，不過呢，就冇諗住喺呢隻船上面可以食得飽，因為一去到攞嘢食嗰陣時候呢，真係俾佢嚇親，即係多人到呢，拎嘢食好似搶咁，啲嘢食根本都 feel 唔切。雖然啲職員 feel 嘢食嘅速度已經好快，但係呢都唔及啲人拎嘢食嘅程度快。根本未擺好啲嘢食之前呢，啲嘢食已經俾人拎晒。不過無可否認呢，如果係衝咗去睇 show 嚟講呢，佢嘅氣氛呢真係非常之好。一日呢會有2場，分別係6點至到7點半，同埋7點半去到9點。我哋呢一場呢係7點半去到9點。佢嘅開 show 時間呢就係8點鐘，會表演半個鐘頭。之後呢就係啲影相環節。其實成個時間個半鐘其實都幾趕急，因為又要一路食嘢一路睇 show。不過呢啲因素呢完全唔影響我哋3姨睇 show 嘅心情，你睇佢幾嗨就知啦。表演完之後呢，啲小姐姐同埋小哥哥呢就開始呢就合照時間啦。喺呢隻船上面呢，最受歡迎呢就係呢班男模，好多人都會揾佢哋合照啦。合照完之後呢，就會俾翻小費佢哋。成個氣氛呢，真係唔係講笑，相當之熱烈。之後呢，就係到呢位小姐要合照啦。Okay, let's go.你睇你兩個笑到見牙唔見眼。之後呢，敏珠呢就去揾咗覺得呢度最靚嘅哥哥姐姐單獨合照。
開心在咩啊？思文，思望開心喺邊啊？食嘢定係咩啊？嚇？啊！真係食嘢？哦，食咗啲咩咁？水果，食咗咩水果啊？爽在邊啊？你話好爽嘅。爽咗係嗰度啦。嗰度啊！敏珠都叫你唔好跟你三姨咁多噶啦，睇佢個表情就知佢有幾爽啦。正唔正啊？思文，睇你個樣，你冇停過你個笑容啊！果然女孩子睇靚仔係冇分年紀嘅。由於我哋喺船上面冇食飽嘅關係，所以呢，我哋就嚟咗呢個週末夜市。因為呢，上網睇呢，佢而家唔止週末開，平日都會開，會去到10點半。所以呢，我哋就嚟到呢度食宵夜啦。我哋嚟到嘅時候呢，係9點半多啲，一嚟到呢，就買咗杯嘢飲先，準備開始我哋嘅瘋狂掃街模式。哦，不點啊？正當我哋諗住繼續買繼續食嘅時候，點不知發現唔係好對路喎。越行入去，發現啲鋪頭基本上90%都已經閂晒，但係嗰陣時候係10點鐘，其他未閂嘅嘢食呢又冇乜興趣喎。所以我哋喺呢個夜市買咗3樣嘢，準備諗住開始繼續瘋狂嘅食嘅時候，就已經結束咗啦。所以雖然佢講就講10點半閂，但其實呢10點鐘嘅時候已經閂晒啦啲鋪頭。感覺上芭提雅嘅夜市呢都係偏早就閂。之後呢，我哋上網揾啦，發現呢度附近呢，距離路程5分鐘呢有一個比較地道啲嘅夜市，所以呢，諗住搏一搏行過去睇下會唔會有機會有嘢食啦。當然結果都係閂晒嘅。如果大家要去嘅話呢，千祈唔好咁晚去。最後我哋就去咗71嗰度買咗啲宵夜返去民宿食啦。It's what you do.